咁咧，因為咧其實咧，通常我同人哋講話訪問黃勇嘅時候咧，咁首先即係男仔一定會識先啦，呢個唔使講啦，一定會。我覺得又唔係啊，唔係咩？而家呢個年代好似我呢個年紀，可能我個 age group 一定會識咯。係啊，但係好多身邊人就係我細個真係聽到呢個，我細個就睇你嗰啲男仔。即係我本身唔想咁講嘅，但係你咁樣講咧，就我就直接經常聽到咯。係啦，唔係即係當然啦。因為我嗰啲朋友比較鹹濕少少啦，咁佢哋比較冒犯嘅方法就係話我細個已經追開黃蓉啦。有冇人咁露骨咁同你講先？有，不過係唔識嘅人咯，IG inbox 咁樣咯。即係話，我細個就點啊？佢會點講？唔係喎，細個即係成日話J 啊，好 J 咁樣。好 J 係啊。因為我諗嗱，即係我諗講嗰啲人其實就唔係有心冒犯你嘅，但係我諗佢意思即係其實想表達翻，其實佢即係我哋又我唔知你會唔會想我用年份嚟講，即係我哋可能喺即係我哋都可能都做讀緊書，或者我哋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已經開始睇，可能買你寫真啊，睇咁你一本便利有封面啊。最多人就係講話我讀書嘅時候。成日睇你嘅一本便利係啦，但係其實我嗰個年紀咧，其實我哋係最記得，又或者我嗰班 friend 咧，即係我有班 friend 啦，咁都係馬仔啦，同我差唔多年紀啦。咁其實咧，我哋其實好記得你係 Penthouse 封面咯。都有影過一期，2000年嘅好似係我記得。好犀利啊！因為其實我係想揾翻出去，即係我成日覺得我應該係有嘅。但係你知呢啲嘢其實好難揾翻出嚟，即係咧香港人咧有一樣嘢就係佢哋即係唔係好夠膽俾人知道佢，即係有呢啲，即係我覺得 Penthouse 唔係好鹹啊，但係即係我諗嚴格嚟講，我哋一本鹹書啦，因為有露點嘅嘢睇啦。但我就冇影露點嘅，你有買嘅嗰陣時？我記得我有買嘅，但係我揾唔翻出嚟。係啦，如果唔係我一定會攞嚟俾你簽名。好啦，係嘛？你係咪唔會想做呢樣嘢？唔想。但係會唔會有人間唔中攞翻你啲舊書出嚟揾你簽？有啊，真係便利嗰啲就雖然而家已經冇咗呢本書咯，但係都仲有人拎出嚟俾我簽咯，啲宅男真係拎出嚟，但係實體咁樣俾我簽咯，仲保存得好好咯，係啊，好即係冇黐住啲頁數咁樣，即係但係你唔中意係因為你覺得即係呢個你覺得係你不堪回望嘅過去定係又唔係話不堪回望嘅唔知覺得總之拎呢啲俾我簽我都覺得好似好奇怪咁樣，即係你覺得好尷尬，會尷尬咧，其實係即係你唔係冒犯或者覺得哇做咩咁鹹濕咁樣，又唔係冒犯到佢咁舊嗰啲唔好拎出嚟啦，係啊。即係最好拎翻新啲嘅，比較新嘅寫真 OK 係，因為你都有好多咁但係喂，咁你第一本寫真都好耐噶咯，咁你好耐啦都係啊，嗰個都 OK，本寫真OK 都可以，但係便利嗰啲就唔好。便利嗰啲都唔好啦，咁你係覺得咩唔靚？係啊，即係可能好細靚係啊，即係真係以前年代個同埋自己個樣好包面啊，好唔想啦，總之唔想出街。近啲年代嘅 OK 嘅。咁咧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嗱，唔好意思啊，即係呢個都係嗰句啊。如果你覺得即係唔想講嘅，你隨時話俾我聽，因為唔係 live 噶嘛，我哋。咁你對容姨呢個名有呢個稱呼有咩？呢個可以講，呢個唔中意。我想問嘅由來，可唔可以講由來嘅？有冇由來嘅呢個名？你知唔知？應該都有嘅，同埋因為我出寫真嗰陣時，我25歲出寫真嘅，跟住啲記者就問我幾多歲啦，我就講咗，佢話你25歲，之後我25歲，跟住覺得我好似好老咁樣出寫真，但我咧因為我入行嗰陣時第一本影嘅一本便係19歲、18歲、19歲啦，即係10幾歲啦，跟住就問我就好誠實咁講咗我25歲啦，咁跟住就覺得我好老咁樣，跟住佢哋改嘅。係啦，就係係咪因為其他嗌？係咪因為其他嗰啲靚模可能18歲嗰啲嘅係嘛？係咯，就覺得你已經係嗰陣時出寫真就係老咯。即係你嗰陣時寫真嘅時候係即係呢個年紀啦。咁你 Penthouse 係我計翻，其實我可以計嘅，但係真係2000年啦，25年未夠，好驚啊！而家因為2024啫，而家係咪2025？咁你20歲都未夠喎。未夠嗰陣時未夠，係啊，咁你咁真係好，同埋我想啲好鹹濕嘅聽，我想講好亂口，好老土我係即係嗰陣時已經影
但係其實嗰陣時影呢本 Penthouse 嗰陣時，我係喊咯。點解咧？初時佢因為我開頭我係接受到影泳衣嘅便利嗰陣時候，咁講咗係影泳衣啦。泳衣咁你覺得係3點式噶嘛？係咪啊？係。咁但係我去到嗰陣時咧，佢就係 body painting， 係要我2個乳貼跟住 body painting 咁畫一個泳衣俾我咯。我以為因為我其實有聽你同對有講過嘅係呢件事，訪問有講過，係啊。阿康正嘅訪問有講過嘅，係但我以為你嗰陣時係講緊便利啊，原來唔係。便利就係便利咯，我講係啊，即係一開頭我其實一開頭我都接受到3點式嘅，但係影呢個便利嗰陣時去到呢個變咗人體彩繪，係人體彩繪咯，係啦，同埋做啲你知便利嗰啲動作都好誇張啦，佢就預備咗個西瓜，跟住切開就要打開個腿啊！因為嗰陣時即係個人係震嘅，即係影呢啲相，同埋嗰一排都係影呢啲咧，跟住話影呢個封面啊 Penthouse， 跟住去到我都係點解要又係 nude 啊咁樣？其實都嗰排都係好接受唔到咯。其實嗰時都真係18、19歲嘅。係啊，仲係真係仲係好細個。係咯，因為咧我哋節目其實講好多性別議題嘅，咁所以其實我哋有好多一啲節目就係可能之前啲訪問咧，我哋請翻一啲譬如做私影啊，即係而家做私影興啦，而家以前唔興私影噶嘛。以前都興啊，其實我個年代都興，即係都已經興噶啦，都興私影咯。即係而家更加多，因為冇雜誌冇乜雜誌嘅啫嘛，你知而家。咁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講就係點樣去即係安全嘅。即係點樣影得安全？因為我哋好多一啲私影嘅性侵啊，或者一啲性暴力嘅事件發生咯。咁如果我而家問翻你，你覺得你嗰陣時係咪其實俾人用一啲唔同嘅壓力，或者用威逼你又好，即係去你而家諗翻，你覺得咧？佢又其實算唔算係威逼你？其實又唔係，但係嗰陣時係太細個，唔識 say no 咯。咁都係啊，即係都係恰你細個啦。其實即係自己接受到唔到，但係我又覺得，哎呀死啦！去到個片場度，即係去到嗰個環境度，去個攝影棚度，我話唔影，咁點咧？太細個又唔識，專人喺度望住你，係啦，就好有壓力。你唔係唔影啊？你嚟到咯，咁可能同埋真係，其實我自己。到而家其實都唔係好識 say no 嘅人咯，係。但係你覺得佢係咪專登善教你？即係譬如我一早冇話俾你聽，我話講泳衣，跟住你到又變咗有少少係啊，都有少少，即係好似夾硬要嚟逼你。即係一開始講到輕強啲，係啦，或者上到去先至知道，你接受唔到咪扮條底褲拉落嚟，跟住又試過滑走咗去咁樣咯。總之都好係，總之係我都唔係好自己預期係唔係好開心咯，係影到係。OK， 但係你覺得出嚟嘅效果咧？出嚟嘅效果其實諗翻轉頭都，因為咁樣先啲人先至識我，因為嗰陣時係冇一個咁後生嘅女仔係影到咁少部咯。Okay，其實我都可以算係嗰陣時嘅第一人咯，係啊。係啊，所以其實嗰本 Penthouse 係好多人買嘅，我只不過係真係揾唔翻出嚟，真係唔好意思，真係係啊。但係啱啱嗰陣時我影便利嗰陣時係我哋而家就叫做直播主播咁樣啦，我係嗰陣時係話做成人嘅 rap J 噶嘛，係 rap J， 係啦，又係我一個好唔係我諗嘅嗰樣嘢咯，即係我諗係着吊帶背心傾偈，但係去到點知係要即係講埋啲好係啦，即係要你自摸啊。即係勝在任你 call 啲 friend， 係嗰陣時又咁啱，真係有呢個勝在任你 call 咯。因為而家呢個年代唔會噶嘛，啲人直接上 dis AV 噶啦嘛，但係嗰個年代，但係對於嗰陣時嗰陣已經係哇好開放，但係而家係濕碎啦，真係係啊，所以我都覺得係其實嗰陣時我都係算係一夜成名咯。即係好多人因為便利呢個封面識而認識到我咯，跟住就一影開第一個封面，同埋嗰陣時上去本來唔係話俾呢個封面你做，本來係裡面嘅一本細嘅寫真叫 Easy Girl，本來係影裡面嗰本寫真，後尾個編輯話你張相係話要我做封面，跟住就真係算係不幸中之大幸，正其實都諗翻嚟，其實都算係都好彩，因為好多人算好多人識咗，咁我就走娛樂圈呢一步就其實係一個捷徑咯，因為其實可能唔係好多人做到影好多嗰個性感相都未必係影到上到封面噶嘛，嗰陣時係。你覺得你嗰陣時嘅心態係咩？搏得就搏啦，趁後生。
又唔係話真係無心插柳柳成蔭嘅，我冇諗到咁薄噶。其實我諗住真係着住吊帶背心好性感噶啦，3點式泳衣對我嚟講都好性感咯。其實已經係 OK， 但係之前啲人係點樣識？因為老老實實我話真係因為真係便利啊呢啲所以識你嘅。但係之前咧，即係啲人點解會接觸到你，或者係點樣會揾你去？咁我之前就係casting 嗰啲 model 嗰啲細嗰啲 job，即係可能就副行裡面影下啲嘻嘻哈哈嗰啲咯，係啦，都未都但係嗰啲 job 都唔係着即係冇咁性感嘅，都唔係冇咁性感，即係好正常嘅，直頭唔性感嘅。唔性感，即係真係吊帶背心短褲。咁我係 casting 呢個 Rap J 嘅 job 啦。咁我都係冇諗過係要會咁樣嘅。係啊，我諗過係要同啲人傾偈係佢要咁樣，要扮高潮，要自摸啊！真係我係我第一日翻工已經係頂唔順，好似做咗15分鐘就喊。跟住我個 partner，我哋2個女仔一齊做，跟住佢好有義氣，我嚟頂，我嚟頂，即係佢做，係啊，佢係一個好 man， 係啊，邊個嚟？叫高比，係啦，後尾簽咗黃晶嘅，佢後尾都拍咗好多性感嘅片嘅，我真係好感恩，好感恩佢高比汪，係好感恩佢咯，即係唔緊要，我嚟頂。係啊，跟住佢又好講得，佢又好講粗口又 OK 啊，跟住講性嗰啲佢又好玩得咯。你覺得好感恩佢？你而家望翻呢個階段對你嚟講係一個創傷啊，定係一個即係 OK 嘅？但係其實過咗佢我又 OK 咯，真係係啊，過咗過咗佢就 OK，而家 OK。即係最唔開心都係俾人即係慫恿你去拍一啲西瓜相啊，或者咩嗰啲唔願意嘅事咯，係咯。但係 OK。但係你覺得，就係你覺得你有覺得你得到啲嘢嘅？得到多人識咯，真係。係咪就係因為你嗰陣時18？即係譬如咧，即係譬如有啲即係以前有啲 model 可能真係10幾歲已經出嚟即係行 catwalk 噶啦嘛，跟住你會見到原來佢過咗10年都仲係佢嗰啲咧，但係其實都仲係好細個嘅啫嘛。係咁但係咪13、14歲就入行嘛？係咯。咁係咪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啲人覺得你25歲都仲拍緊就叫你做？叫做容易，即係你覺得係因為應該係咯，因為取笑我老啊嘛。但係你覺得，但係呢個名係真係有，譬如有記者改啊，定係真係網民定係咩？你會唔會？記者應該係記者先嘅，係啦。咁你訪問就係容易咁樣，咁樣嗌你係啦。跟住然之後咁，係咪我哋寫真宣傳嗰排，跟住都有另外啲靚模啦，真係係後生個，跟住不停話都係容易佢咁老啊，乜，即係都係咁樣。即係咁樣攻擊，係啦，你都記得啦，係啊，留 M 女係啦，不停咁樣攻擊我咯，係啊。係你唔使理我而家我睇啲鏡頭啫。但我中意人哋嗌我做容 BB， 容 BB 又過分少少啊，會唔會？點解差咁遠嘅？一係就 BB， 一係就阿姨，差好遠。咁夏威都可以 BB 啊？點解我唔可以用 BB？ 雖然好嘔心，但係其實我都覺得少少嘔心。即係有陣時啲人嗌蓉蓉，我都覺得有啲嘔心。或者嗌黃蓉都 OK 係啦。你有冇影過 Yes 啊？都有城市驚喜，我都有影過。原來你有上過城市驚喜，我都有啊，仲保存住咯。咁但係城市驚喜係咪仲係在已經係便利之前啊？定係唔係之後喎？反而係咁咪反而係密實翻咯。但係就着唔係，但係嗰個城市驚喜就我都係着泳衣咯。咁啊係。但係嗰陣時後期啲嘅城市驚喜嚟嘅係。我唔死啦！我咁樣講咗好鹹濕咁樣但係其實咧，即係但係佢仲幫我改咗名叫做港版上盤貴子咯，即係 Yes 改嘅。唔似，但係便利幫我改咗名叫做港版小澤珍珠，我覺得好似嗰陣時小澤珍珠。啱啱佢嗰陣時又拍咗個叫東京攻略嘅，我都覺得好，即係我後生嗰陣時嘅我真係有啲似小澤珍珠咯，係。但呢個唔係 Yes。呢個係第二本，呢個係便利咯，便利幫我改嘅個封面就港版小澤珍珠咁樣咯。我想講，即係嗱，都係嗰句啊，你自己睇下尺度如何。但係咧，我想講翻，因為即係我哋講緊嗰個年代，唔係咁多呢啲網上嘅成人內容睇噶嘛。咁當然一本便利同埋 Yes 唔係成人內容啦，但係其實你知佢嗰個風格其實係。都幾成人嘅，係啊，所以其實我都 pretty sure， 其實係有部分，即係肯定有人係會當佢係成人
嗰陣時個年代就係啦，係啦，享用啦。我只能即係我講得比較，因為其實講真咧，你睇 Yes 咧，你見佢有陣時有啲都有啲係啊信箱唔知咩，都係講啲 sex 嘅嘢啦，係。同埋因為你嗰啲真係中學生睇㗎嘛，咁你話即係講得唔好聽，其實即係你以前嗰個年代唔係咁多，唔係個個有手機睇嘅時候，可能啲人真係攞住 Yes 嚟。咩噶？係啊，即係我覺得有咯，我只能夠講，我都覺得有咯，係啊，係啊。同埋其實你靚女你都係，同埋有啲真咗係夢中情人啊，係咯。同埋個別係有啲性感啲，同埋你可能有啲即係着咗校服啊，或者可能就係哇校服正。係啊，佢有俾嗰個 fantasy，係啊，個啲觀眾咯，我諗。跟住你就影寫真啦，轉咗。跟住就係啦，寫真啦，係啊。不過唔係我。影完一輯便利封面，跟住都有啲導演咁樣 through 啲記者去揾我，都 casting， 跟住就有幸咁樣開始就拍電影啦。開始，我都中意拍電影嘅。其實我係中意表演咯，即係中意做戲啊、唱歌啊、表演啊。反正我就唔中意做直播帶貨嗰啲，我就唔中意咯。即係你中意做表演嘅嘢，係啦，唔係做啲資訊性嗰啲，同埋主持我都綜藝我又中意喎，係啊，即係呢個我中意搞笑，係啊，玩遊戲嗰啲我都中意。有冇啲人咧？有陣時會每次啊，即係工作呢啲，我哋再講啊。但係即係我想問翻啲心路歷程嘅，因為即嗱呢個咧係我問啲朋友，如果想問黃蓉嘅時候，有啲咩想問嘅。咁嗱，呢個我亦都係覺得好似講到好似成日都好似有意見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真心問，就係其實冇人想問你，其實你覺得你譬如可能做性感嘅工作或者即嗱，我覺得健身又唔同，因為健身你真係要咁，你真係要 show show 身材咯。咁呢個唔係性，我唔會叫佢做性感啦。但係你覺得你可以做到，即係可以做到幾時，或者你覺得有冇一個期限咧？你覺得？冇一個期限，冇嘅，係啊，只要有人再一路揾我都係啊，因為其實我覺得即係每一個歲數都有佢嘅靚咯。譬如我真係後生嘅時候，10幾歲有妹妹仔嘅靚，咁可能我而家呢個歲數都有一啲人中意成熟嘅有女人味啲，可能我仲反而我而家呢個40幾歲嘅歲數仲散發更多嘅女人味咧，比以前又唔同咯。但可能到我再大個啲。咁可能我又而家行咗健美方面，可能我又變咗健美方面嘅，人哋覺得哇六七十歲嘅婆婆都有咁嘅身形，可能都哇好正啊咁樣。其實女人即係有啲人會講話，即係女人係由上邊老開始老到下邊噶嘛？咦係嘅咩？即係其實即係由面開始啦，即係你個面肯定係最明顯，係啦。所以講唔係嗱，其實我因為所以啲人咪成日話追葉劉對腳咯，因為腳係即係好追入啊，係啦，係咪先？即係你葉劉都仲 keep 到對腳，或者謝金燕咁樣你。我想佢越嚟越靚，我啱啱新年先至見到佢有個春晚，點解佢咁靚嘅？我都覺得係啊。所以我講其實即係譬如。所以咪有啲人就覺得，即係如果你睇下你點 keep 咯，咁如果你 focus 翻下邊咁樣，咪可能你真係去到好老都可以俾人追，都可以追啦。咁但係呢個個人喜好啦。咁但係你會覺得你有冇諗過，即係50歲可唔可以出寫真？希望我都想噶。如果有老闆投資，香港有冇記錄？係咪應該係嗰啲？係咪羅琳嗰啲？羅琳咯，應該係。其實羅琳嗰陣時幾多？我唔記得咗啦。羅琳好似係咪6？我都唔記得啦，我都唔敢講，我都唔敢講啦，因為跌翻落去啊，係我唔敢講，因為我嗰期係同佢一齊俾人誤會我話佢老咯，其實唔係啊，我冇攻擊過佢，同埋話佢 P 圖 P 得好勁咧，跟住佢就有 po 翻我，但我心諗我唔係同記者，我冇講過呢啲嘢噶，係啊，你意思係有記者話你講過呢啲嘢？係啊，我話我嫌佢老啊，咩 P 圖大，跟住我都跟住就變咗又鬧交咁樣咯，即係佢嬲咗你，係啊，其實可能佢都係寫真嘅宣傳啫，即係你18歲已經開始走呢個路線啦，你覺得對你嘅生活有乜影響？哇，對生活有好大嘅影響，其實都首先家庭先啦，屋企人唔中意嘅，唔中意我行性感嘅，咁其實我都覺得正常，因為冇每一個屋企會中意個女係着咁少布俾人睇，其實我都明白嘅，咁佢哋都唔係咁贊成我做呢一行嘅，但我真係好堅持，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做呢一行，同埋我覺得行性感都我唔係拍
鹹片啦，我又唔係做啲更過分嘅，我覺得我自己知道自己嘅底線嘅都係。我首先覺得拍鹹片冇問題㗎嚇，咁你繼續啦。係啊，佢哋都我都識好，我哋都識到好多共同嘅朋友，其實都冇問題嘅，係咯，係啊。咁但係對於嗰時咁，即係以前咁，尤其是我哋以前嘅年代都係更加保守啦，即係屋企人應該係，所以更加係好反對咯。但係嗰陣時咁細個，即係你有冇一個選擇先？即係你話你係咪諗住我寧願做呢啲，我唔中意讀書，定係你本身你覺得本身都讀書都唔啱你啊？或者即係你有冇嗰陣時有冇？定係其實你話俾我聽，原來你係高材生嚟嘅，不過大家唔知啫。我想講其實我細個嗰時開頭讀書係好叻嘅。但後尾咧變咗，係 Form 3之前啦，跟住後尾咧要揀文科同埋理科咧，我揀錯咗理科，跟住我就一落千丈。原來我好中意讀書，但係我係應該係背書嗰啲人嚟嘅。我好俾時間去背書，但係咧理科咧真係唔係你背就得咯，即係你可能你要計好多數啊，嗰啲係背都背唔到。跟住就原來我發覺我係揀錯科，跟住。變咗本來即係之前我係考頭嗰幾名嘅，但係而家揀咗理科之後變咗係尾嗰幾名啦，跟住但係 repeat 咗2次之後我就放棄咗啦，即係 Form 5 repeat 咗2次。咁你覺得你嘅路線嘅選擇，你覺得同呢樣嘢有冇，即係同你嘅讀書或者你嘅即係你考慮你嘅將來嘅時候，你覺得你有冇考慮啊？反而我覺得讀書同我將來揀，譬如我係中意做表演方面嘅，反而又係其實文科同埋理科都用唔到咯。關於如果我要幕前方面嘅嘢，就係唔關事咯。讀書即係冇嘅，即係你覺得我自己試過真係讀唔到，我就。即係盡咗力啦，咁樣即係如果我再 repeat 多2年得3年4年5年，我覺得其實都係浪費緊我嘅時間咯。即係你當時出嚟做 model 或者你去拍嗰一本便利嘅時候，你真係冇諗過話，我未必係靠讀書啊，或者我未必係做某一行噶啦，我不如係咪好明智嘅，係啊，好唔係即係已經好，即係你有考慮嘅，唔係冇考慮，即係我好決定咗，我係好中意做影相啊，即係 model 啊，拍嘢嗰方面咯。你覺得係有啲咩？因為咧，我都係想問呢樣嘢，因為其實我哋都成日講啲性別嘢啦。咁但係其實以你嘅經驗，即係你嘅表演入邊，即係會包含你身材或者即係呢啲因素啦。你覺得喺你嘅角度，你覺得啲人想睇啲咩？或者其實啲人唔中意睇啲？啲人梗係想睇胸啊、睇腳啊，即係想睇你露得幾多就幾多噶啦。即係咁簡單嘅啫。即係冇啲深層次嘅嘢嘅，我覺得啲人外面啲人想睇你，應該係咁膚淺咯。即係由你18歲到而家，咁係咪而家可能冇人想睇添啦？因為我唔係真係㗎，你知唔知我而家變咗？即係自從我轉型變咗運動之後咧，啲人變咗係肌肉咧，啲人覺得哇全部啲人男性嘅 fans 都流失晒，全部都話好核突啊！因為我有睇啲留言嘅，全部都係話。好核突啊！你做乜女仔之間變成？我有冇睇唐寧啊？我有係咪啊？佢嗰個 post 即係類似係咁樣，即係好好地。點解一個大胸嘅女仔要變做冇胸，成身肌肉啊？咁好核突啊！全部，但係反而男性嘅 fans 就流失咗，但係反而變咗女性嘅 fans 就多咗咯。你意思即係其實男人由你轉型，由你嗰陣時做到而家咧？其實都係想睇嗰啲嘢，同埋中意睇女仔係要睇柔弱嘅，即係要睇冇乜肌肉嘅。係啦，中意睇脂肪啦，中意睇大波啦，應該冇人中意睇冇胸啦，係咪？但係我覺得咧，其實呢個同年代都有啲分別嘅。即係我覺得以前嘅人咧係會中意睇女仔一定要柔弱啦，佢唔可以有肌肉先啦。係啦，要係啦，即係要大波咁，你有翻上下脂肪比例先有大波啊嘛。即係我覺得以前嗰啲會係咁咯，但係我覺得而家唔係，我覺得而家有少少，你譬如你見而家啲人 follow 嗰啲，即係比較年輕啲嗰啲 KOL 或者點樣咧，其實都係即係健美嘅都多嘅。係咪咁？係，我覺得而家係唔同嘅。
我都但係我覺得係年輕啲嗰啲咯。反而我覺得係中意玩健美嘅人先至識欣賞翻，係健美嘅男士先至識欣賞健美嘅女仔咯。我覺得而家咁，但係而家啲人都比較關注呢啲嘢，同埋而家咁你而家健美嘅女仔都越嚟越都多咗啦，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個時代有少少變嘅。係啦，即係可能 follow 係開你嗰啲係睇咗都有翻，即係可能都同我唔上一年紀嗰啲，咁可能真係可能比較老土少少，都唔奇嘅。咁但係你冇從即係咁耐，你冇從即係呢個即係你嘅工作當中發現到啲男人其實中意啲咩，或者即嗱我講得好老土，就係講男人啦，當然女人都可以睇啦。咁但係即係你冇學識到即係其實佢哋究竟中意啲咩，或者你有冇洞悉到佢哋，或者會唔會有啲粉絲其實要求有啲咩？腿咯，或者係長中意腳咯，有啲人係啊，即係除咗睇波之外就係腳咯。但我其實好唔明噶，因為我唔明腳有乜好睇，同埋佢哋中意着黑絲咯。哦，係咪有啲你哋係咪男仔係中意黑絲，同埋中意睇腳趾咯？係咪黑絲因為睇落又瘦啲長啲，跟住又有種可能神秘感咁樣？我唔明白腳有咩咁好睇咧？其實女仔就唔明白咯。其實冇得解釋嘅性慾嘅嘢，我有時又覺得咁都係嘅，係啊，因為我識得一個男仔咧，佢係唔睇胸，佢係好中意腳同埋腳趾咯。係。我都訪問過唔少女仔係專影腳趾嘅，睇腳趾，係影腳趾，腳咯，包括腳趾咯。腳趾佢係好開心咯。你就唔慣？我望住啲腳趾冇興奮，或者望男仔嘅腳趾都冇興奮，冇話想啜人哋啲腳趾咯。即係你有啲fans 會有咁嘅要求？係啊，好中意腳趾咯。OK。我而家好落力地咁樣，同埋中意有味嘅絲襪，我唔明白點解有臭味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節目成日都講嘅，人最大嘅性器官係個腦。即係呢啲其實你帶到佢再更加多幻想，多過你就咁睇隻腳咁樣，你有氣味。明唔明啊？有衣物咁樣，佢就更加有一種可能好同你好親密咁樣嘅幻想。我唔明白咯。我有個朋友賣一對着咗3日嘅絲襪，可以賣得好高錢。係啊，我好唔明白咯。我識得啲女仔都係噶，即係佢可能要個買家可能要求佢着咗1個禮拜啊，係啊，嗰啲咯，係啊，好奇怪。而家係咁。如果你肯做，都唔好咁，我唔應該鼓勵你。我而家好盡力咁樣咧，逼自己唔好望佢對腳，因為而家講緊腳。即係你都中意腳嘅。我唔係，我就咁你講開嗰啲，我又想去睇下。係唔好引我。因為頭先問咗你，即係影響咗你咩？因為咁你因為其實嗰陣時都好細個啫嘛，18、19歲，咁即係屋企都唔支持啦。嗰陣時管理唔到啦，但係都係啊，因為我好堅持咯，真係好中意。呢一個成為我嘅職業，嗰陣時都冇經理人啊，嗰啲嘅。有嘅，其實都係啊。但係佢保護唔到你 from 呢個。唔係，因為我嗰時開頭係簽 WebJ 嗰個經理人嘅，後尾我就同佢講，我真係做唔到啦。即係你諗下，第一日開工都做唔到，真係。但係佢好彩，佢又俾我和平咁樣解到約咯。即係傾得掂啦。係啦，咁就解咗約嘅，係啦。咁之後就一路影相啦，但係之後都有簽一啲經理人幫我接 job 嘅，但係都冇啲唔愉快，所以都 OK 嘅，冇啲唔愉快嘅經歷。即係都冇啲話好危險啊，或者俾人呃啊，即係呢啲都 OK。Touch wood 都未試過。咁感情關係咧有冇影響？你覺得？感情關係，或者唔好講到感情關係啦，即係譬如話，即係可能嗰陣時你嘅，即係會唔會識男仔又可能難啲，或者佢哋一知道你係 model，又可能對你有啲咩唔好嘅印象，即係有冇呢啲你覺得？反而又唔會，因為佢一開始我已經係即係行性咁，佢哋係知道噶嘛，所以就反而就性感形象就冇乜係咯。你會唔會中意啲冇咁認識你嘅男仔？即係。咁又唔會話中意認識我嘅，係啊，即係唔使講咁多嘢啊嘛，即係唔使話我影性咁相，又唔使解釋咁多咯，即係你接受到。有啲人中意啲冇咁，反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反而中意知道咯，唔使你解釋咁。係啦，費事好似即係呃住佢咁樣。我做嘢係要咁樣，我唔想呃住佢咯。
OK， 即係你對你覺得冇影響呢方面冇影響啊，係啊，即係愛情，即係同我一齊嘅人都即係已經係即係好清楚知道我係影性感相嘅。係啊，係除咗你之前，我記得你有一次即係有提過，我唔知你係訪問定係咩？健身嗰個嘅，佢係知我影性感相，但係佢家人唔知咯，屋企人唔中意。係啦，因為我同佢都唔係講我個名叫黃蓉，即係講佢嗌我即係本身個中文名，同埋嗌我 Gloria， 咁佢就即係佢哋唔知道我係。同埋即係可能好耐之前啊，即係影性感相，所以因為健身呢個係近排嘅事嚟嘅，係啦，所以都佢家人就唔知嘅，後尾知道咗之後就分咗手咯。即係接受到你健身去比堅尼比賽呢個接受，係呢個就接受到嘅。但係接受唔到你 N 年前嘅影係啦。OK， 即係唯一一個我諗即係可唔可以話呢個係人生中最大一個影響係你？都算係啊，係啊，即係其他嘢你唔覺得有啲影響到你生活或者即係我再講得直接啲啦，即係譬如可能會唔會有啲不友善嘅一啲騷擾啊，或者可能其實不友善嘅騷擾就但係經常都有嘅，其實，但係我又冇俾佢哋影響到咯。即係可能影響唔到你，可能都係網上騷擾一啲，係咯，即係嗰啲其實話你好 J， 其實我好開心啊，竟然咁，其實反而我覺得好 J 好啊，其實反而我覺得開心咯，又唔覺得係騷擾咯。即係現實生活就唔會嘅。現實生活因為我影性咁又冇啊，即係唔會有，即係唔會因為咁樣而有人喺街度騷擾你就唔會，又冇，即係網上嘅就多咯。即係大家通常都係夠膽網上做嘅啫，呢啲嘢真人唔會見到。或者惹咗好多網上面可能以為你係可以搞嘢嘅，可能呢啲好多問你可唔可以食飯啊，即係呢一啲騷擾咯。但係對我生活上面都唔係好騷擾咯。屌圖咧？屌圖啊？咩嚟啊？屌圖係咩嚟噶？即係J 圖，即係 send 自己條 J。有多添，片都有 inbox 直情話我對住你，跟住我知，係嗰啲有啊。OK， 咁你會點啊？即係都係我第一次係我係驚咯，反而唔係騷擾，係掉開咗部電話咯。OK 啦，咁樣。幾時啊？嗰陣時幾時？近排嘅事都有啊，係啊，即係又唔係你話第一次咯？近年來都有啦。OK， 即係做咗健身嗰陣時都有咯，同埋都試過有個男 fans 咧，跟住揾我試堂啦，然之後佢就走咗之後又同我講話，不停諗起我，佢話好 J 啦，同埋又問我可唔可以教佢嗰陣時可唔可以着黑絲襪咯，同埋可唔可以着對高踭鞋踩佢咯，真係好驚啊！跟住我同咗公司講，唔好俾呢個學生上嚟咯。咁又係變態啲嘅。係啊。OK。好恐怖啊！係啊，好恐怖！真係估唔到試堂嗰1個鐘去諗咗咁多嘢咯。OK， 即係間唔中有一啲呢啲啦。你覺得係因為你嘅形象定係？咁唔多唔少都係因為我嘅形象嘅，都會係。但係你覺得咁工作上咧，即係會有啲人，即係會唔會好定型或者即係會？會好定型，因為自從譬如你一影開性感相，你便利咁樣，你開頭你就已經係影泳衣，即係唔會翻轉頭，只會係越嚟越激咯，即係定咗型，同埋即係揾你可能 casting 嘅角色都係性感，即係總之係已經係定咗型啦，唔會話揾你做學生啊，做人哋個女啊，即係唔會咯，即係已經真係好定咗型係性感嘅 icon 咯。咁你覺得你會點諗啊？即係當然啦，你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因為呢樣嘢而令到你更加容易啲俾人認識你啦。係啊。咁但係呢個定型又係咪真係好影響咗你之後發展？你覺得？又唔可以話好影響我嘅發展，但係變咗所有嘅 job 都係。但係我其實我覺得性感係靚嘅，我中意影性感嘅靚相嘅，但係又唔中意影到太過激咯，或者意識啦，係意識啦，係啊。但其實我心目中嘅性感係美好嘅，咁你覺得靚嘅。咁你人生最大尺係咪就係已經頭先嗰啲即係便利同埋？係啊，已經係最大尺度。可能雖然對於而家呢個世代唔係太大尺度啦，睇你點比啦。唔係咁唔係嘅，我哋嗰個年代嗰陣時都有3級片女星都有。比較大膽嘅，即係其實你以前都有噶嘛，即係李華月嗰啲。
係咯，或者即係我嗰啲我唔接受唔到喎，我覺得唔得。咁佢係比較極端嘅，又係啦，但係即係性感或者即係呢啲大膽嘅都有噶嘛。OK， 好，咁唔使唞我繼續。唔使可以啊。好，仲接受到。咁你覺得以前我問咗呢個問題未？即係我想問，其實以前你覺得以前做呢一啲 model 同而家做呢啲可能賣相啊、OnlyFans 啊，你覺得有咩分別啊？你覺得？我覺得好開心啊！反而而家係影相係有錢收咯。你話 OnlyFans 我聽到人哋係即係可以賺係好多錢咯。其實你賣一張相，可能我而家賣一本寫真實體啦，咁樣100零蚊一本，但係買裏邊嗱100零蚊一本寫真有100頁啦，100張相啦，可能唔止啦。有陣時一頁有2張相，佢哋賣一張相都唔止，可能已經賣用千嚟計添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哇好開心喎！但係其實佢唔係真係淨係賣緊一張相咁簡單。其實佢係賣緊一個。即係佢嗰個 OnlyFans 你好似接觸到佢咁樣，即係佢可能可以 send 一啲私人嘅 message 俾你，或者即係佢嗰個，我覺得嗰個互動唔多。即係你買本寫真咧，其實係好被動，因為係你冇得見佢啊，冇得同佢講嘢啊。你冇有嘅，你簽名會嗰陣時，係啦，佢簽個名咯。但係你 OnlyFans 咧係真係好似同佢有個關係咁樣。咁學你話齋，但其實我唔中意有呢個關係，因為我之前試過做主播啦，即係啲平台各個平台主播，咁我覺得咧啲男 fans 真係當咗你係佢女朋友同埋老婆咧，我又唔中意啊，即係佢哋就變咗日日嚟到老婆，即係可能有其他人同我講嘢，佢又唔中意，我心諗你點解當咗我好似私有化咗你咁樣咯？我哋而家有個 terms 叫 CJ 噶嘛，但係其實呢個 terms 唔係淨係講緊呢啲。即係追星嗰啲我聽過係啦，即係 Mirror 係啦，我成日聽我就 Mirror 先聽到呢個形容詞。係啊，即係你可能個個追住 Eden，跟住就當佢係老公咁係其實一樣啫嘛。咁但係我想講，其實就係有啲而家都有啲女仔其實係反而靠呢樣嘢去更加揾到咯，因為嗰啲 CJ 嘅其實係好肯俾錢咯，即係好肯啊，係啊，所以我諗同我哋嘅觀念都唔同，所以你問唔係，所以我意思就係，所以我先至話佢賣嗰張相其實就唔係真係嗰張相，唔係係啦，同你個好似男女朋友嘅關係咁樣，咁我唔得咯，我應該賺唔到呢個錢，我唔中意同人哋私底下即係私底下傾嘅，我覺得 OK， 但係即係你唔可以當我係你女朋友同埋老婆咯。即係唔可以同你日日早晨晚安咯。我明啦，但係呢啲係即係譬如好似我知啊，其實你咁樣先至係可以留住你嘅粉絲咯。所以你見韓星咁樣咧，唔俾拍拖咁樣噶嘛？咁又太過誇張啦，我覺得。我知，就係其實佢，因為但我有少少覺得你拍咗拖就覺得你已經係第二個人嘅，已經有人認頭咗啦。即係佢就冇一個 fantasy。係啦，佢賣嘅就唔係純粹我歌藝同埋我係我同啲歌迷嘅 fantasy，同埋你有一啲即係譬如我有講緊呢啲賣相嘅或者即係唔同嘅呢啲，佢可能佢唔係明星啊嘛，佢唔係對住即係佢唔好似你咁一本便利香港幾百萬人睇到，佢可能係得唔多啫嘛，咁佢梗係要。同埋而家冇人買㗎啦，即係雜誌啊，都唔會有人買啦。其實寫真實體都冇咯，唔係美水係冇咯。因為我開頭第一本出嗰陣時候我自己第一本投資，唔係因為第一本係攝影師幫我出嘅。第二因為我知道好賺，跟住第二本就開始自己賺啦。因為你第一本影嗰陣時候，你淨係賺個 model fee，但係你第二本我自己所有投資，跟住真係好賺啊，係啦，即係全部錢都係自己落袋。但係後尾越嚟越出嗰陣時都已經發覺係已經回唔到本咯，即係已經賺唔到錢咯，寫真。其實係咪 exactly 就係講緊周秀娜嘅年代？係啦，嗰陣時係周秀娜嘅年代，好賺啊！啱啱出嗰陣時，哇！即係清陽嗰啲，係啦，直情真係清陽啦，係好賺啊！全部自己落袋。而家唔得啦，而家唔得咯，真係啊。即係所以你覺得你同佢哋而家，即係你覺得而家嘅分別就係好開心，我就睇一張相千幾蚊嚟，我好開心啊，真係。係，不過唔緊要，咁你都轉咗型啦，你都唔係，都係啊。OK， 好，咁你覺得有冇啲？其實我想問你有冇啲好尷尬、好黑暗嘅嘢？但係你係咪已經講咗啦？好黑暗？你話呢一行啊？係啊。
即係你做得呢一啲，你會唔會有陣時都真係好黑暗嘅嘢，都有試過咯。有個導演約我去casting 啦，佢真係約喺酒店嘅 lobby 啦，跟住同我傾完偈之後咧，佢就話暗示上房咯，上去房間啦，係啊，如果你肯嘅話，就即係佢講過某一個女星都肯，就俾咗個女主角去做咁樣咯。係，但後尾真係接受唔到。你覺得唔係我接受唔到，我呢個 OK 啦，即係我唔再深入講。但係你如果純粹好表面地問你，你覺得佢係即係真係 deliver 到，即係最尾可能真係有做到呢個交易地，其實佢有機會可能呃你嘅。我覺得其實有，其實你真係自己搏噶咋。係咯，我覺得係你呢啲冇合約噶嘛。係啊，我同你上床後就有呢個角色做啦，即係唔可以咁樣噶嘛。真係搏噶係，但係睇你夠唔夠搏咯，真係。咁你覺得呢一行係咪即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呢一行嘅，其實我覺得行都。其實真係行都有呢啲嘅，你就話保險都話有床單㗎嘛，係咯，所以其實行都有嘅呢啲黑暗面。咁都唔係好黑暗啫，即係 I mean 即係黑暗嘅，但係都係大家知道嘅黑暗嘢啦。即係呢個你即係對你嚟講係都比較黑暗咯。我遇到嘅有冇啲好尷尬嘅工作嘅嘢，或者冇啲人你真係好唔夾嘅，或者好尷尬嘅工作啊，登台反而試過，我去大陸登台啦，跟住你演出完之後，咁你個老闆幫你訂房，佢知道你嘅住邊間房啊嘛，佢真係喺門口度不停咁樣敲咯。你知大陸係好恐怖，可能真係下面嗰啲人係會開到你道門噶嘛。我係好驚，跟住我即係上到嚟哈哈，咁佢想點啊？即係想見你，點知佢想點啊？入嚟房間，佢冇講咩？冇，佢應該飲醉咗走咯，但係我唔好開門咯，但我好驚啊，真係超驚啊！咁我唔好意思啊，我知道咧有啲嘢，即係有啲嘢佢唔想問，但係其實呢樣嘢又唔係真係問呢件事，但係我想問咧嗰個上次你喺登台嗰個報警版宣傳嗰句話，你係邊個嘅前女友？咁我想問呢個係你知唔知嘅？唔知，所以我都好介意呢樣嘢咯。係啊，因為你佢自己已經整咗個海報出嚟，同埋因為我唔係我直接對個酒吧噶嘛，我係隔咗個經紀，即係大陸登台嘅經紀人去，咁即係我完全係唔知道去到佢會寫你係嘟前女友咁樣咯。我完全係唔知，其實我自己都唔想，因為我海報梗係想寫自己嘅名，唔咁佢個名仲大過我個名，嘟女友前女友我個名，跟住下面好細個，即係你自己都唔中意嘅事啦。其實係即係即係佢總之佢屈鳩你噶啦，唔係即係佢唔係屈你，即係佢冇你嘅同意，佢冇經我同意，我唔知情嘅。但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我係利用緊佢咯，所以我即係對於啲人覺得係你自己寫，係啊，我自己寫係咯，或者我叫大陸你可唔可以寫我係去咁？可能已係我嘅主意咯。可唔可以咁樣介紹我呢？咁樣係咯，就係自己唔中意嘅，其實我都係唔中意同埋唔想嘅。咁但係老實實，你覺得有冇啲人因為呢個 title 而嚟睇啊？應該唔會啩？我自己覺得啦，係啊。但係我覺得酒吧係會覺得呢個宣傳效果係好，因為我之前我一開始登台嗰陣時候咧，除咗我之外，仲有另外一個都係用佢嘅名，都係佢嘅前女友咁去登台噶嘛，都係嗰時就好比較我同佢咯。哦，係啊，OK，係咯，即係覺得你兩個都係利用佢嘅，係啊，呢個方法，係啊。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先，星期一再見啦，拜拜。